花生酥1斤半斤，1斤花生酥，紫菜卷1斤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南華中路。今日係大年初6啦，聽日就係大年初7。今日亦都係我哋國內農曆新年假嘅最後一日。而家呢個鐘數嚟到差唔多5點，同個老婆去前邊硤口市場行下。行完之後呢，我就諗住同佢去帶佢去寶業路嗰度食飯嘅。我哋行咗市場先，聽講話嗰度嗰啲咩餅話花生糖好好食㗎，係嘛？花生酥啊，好快啲行啊，就喺前邊啫。不過話説早幾日咧嚟直播嘅時候經過，見到都有開門嘅，應該唔會搞到好似琴日咁咧，所有餐廳啊、即係商場啊嗰啲冇開門嘅。哇！我哋嚟到光明大戲院啦，咁依家好似變咗一個餐廳嚟啦。話説早幾日直播嘅時候咧，亦都有觀眾同我講過，當時因為我都比較急啦，即係大家明㗎啦，有睇嗰段直播嘅觀眾就知道，所以咧都冇涉獵到過嚟。咁巧今日咁啱嚟到，亦都影幾個散梳俾大家睇下光明大戲院。OK， 咁我哋就到咗市場啦，睇下喺前邊嗰度入唔入到去先。睇上去唔係好熱鬧啫喎，不過我哋今日係為咗花生糖而嚟嘅，係啊，應該喺前邊入去。好，咁我哋終於嚟到硤口市場，不過又係嗰個消息啦，大家睇下係冇開門嘅幾個包店，咁只有門口幾檔賣緊生果㗎啦。唉，過年都係咁噶啦。揾到間鋪頭賣花生酥啦！喂，仲有邊個啊？我見到有間鋪頭賣花生酥啦。哦，我轉咗嚟右邊呢度排隊買花生酥呢度啊，我排住隊先啦。哇，多人到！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好啊！花生酥1斤半斤，1斤花生酥，紫菜卷1斤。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咩咧？一斤紫菜啊！我哋底下就紫菜肉鬆。呢個1斤，呢個又1斤，呢個1斤。上面兩個1斤係嘛？係3種各1斤。普通嚟咗。阿姨，你筆緊嗰個幾錢㗎？幾錢斤？18嗬。下邊呢個又係18、20。哦，花生酥就10蚊係嘛？好，記得講下先。我哋終於買到嘢啦。首先咧，呢個係紫菜肉鬆卷啊，係20蚊1斤嘅。咁另外咧，哇，散晒喎！老婆就買咗呢隻叫做另外一款紫菜卷啊，好似係叫鳳凰紫菜卷啊。呢個係18蚊1斤嘅。先試呢個先。接落嚟咧就試下呢個紫菜肉鬆卷，俾大家睇下先。上邊包住一層紫菜，咁見到裏邊應該有啲肉鬆，或者呢個冇鮮牛嗰個咁脆嘅。試下再講啦。好脆啊都。好食啊。都好脆喎，真係喎。怪唔得咁多人排隊咧，我足足等咗半個鐘頭。兩個原因嘅，第一個咧真係好多人排隊，咁多人排隊應該唔難食嚇。佢啱啱全部都係新鮮出爐嘅，尤其等陣我哋再食呢個花生酥啦。第二，全部裏邊都係一啲操着熟練粵語嘅本地人，咁應該會比較啱我口味嘅。再者，琴日嘅影片咁多失敗，今日終於揾到呢一間，真係要試下。
俾嗰個花生酥，花生味。最後就再試埋呢個，摸上去仲係熱嘅花生酥啦。老婆已經試緊一嚿，俾大家睇下個樣先。好鬆啊，仲要暖暖地嘅仲要暖暖地鬆化。正啊！呢個好中馬骨筋。好食到講唔到嘢。呢個反而好食喎。呢個有甜，有啲啲咁多鹹味，應該係花生上邊係啊。10蚊個。應該係花生上邊嘅鹹味，怪唔得咁多人排隊。佢又有少少似嗰啲鳥結糖咁咧，有啲牛奶嗰啲硬嘅牛奶裏邊包住喎，哇！好神奇喎，點解會有啲咁嘅嘢嘅？仲要10蚊啫喎！哇！點解廣州住咗咁多年都唔知有啲咁嘅餅鋪嘅？雖然唔係長期喺河南活動啫，我揀咗一大嘅，裏邊大大話話咧，起碼有5、6粒花生喺裏邊㗎。咁佢表皮咧係冇搽嗰啲靚油嘅，但係都唔影響佢嘅口感，好似食緊一嚿熱嘅笑口棗裏邊混咗鳥結糖嘅花生咁樣樣，真係好過癮，係甜口嘅。紫菜卷同埋呢兩個紫菜咧都好食，但係同個花生酥比咧，呢啲真係失色咗嚇，而且仲貴過花生酥添。咁啊，花生酥重稱啲嘢，紫菜佢上邊個成本都唔平嘅，貴啊嘛。工藝難做，就咁咯，好冇？佢呢啲着條整嘅。係。如果你買嗰啲包裝嗰啲啊，好少㗎咋。你呢度啊分咗成。好，咁我哋係食飽飽啦。哇，卒之喺呢度花費咗40分鐘時間，咁啊都值嘅，真係都值嘅。嗱，然之後接落嚟，我哋就去揾嘢食。啱先話去寶業路嘅。咁啊，睇心情咧，通常我哋食嘢都係咁嘅。其實好多時候咧，真係冇劇本嘅。去開睇見邊間，睇上去幾好喎，而且裏邊咧光線還可以嘅前提之下咧，我哋就會入去食噶啦。咁老婆就想話食煲仔飯喎，呢度邊度有煲仔飯好食？我食煲仔飯。即係類似一啲小食店咁，去同福東啦，同福東好多呢啲咁樣噶，好唔好啊？就同福東啦，暫定市義宮同福東嗰個方向嚇。好，咁啊，千辛萬苦，我哋終於嚟到小港路啊！後邊全部都係賣裝飾用品嘅地方啦。咁我哋應該會喺前邊往右轉，喺海運社區門口咧，好似係一檔食煲仔飯嘅。不過唔知因為而家過年期間佢哋有冇開門咧？喺一路上過嚟咧，好多餐廳都關咗門，包括芬芳甜品啊，各種都關咗門。咁啊，希望呢度我哋揾到好嘢食咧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以前阿南哥帶過我嚟食過不少噶啦，應該都有好嘢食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哋終於嚟到食飯嘅地方啦！呢度呢，就係曾經南哥帶過我嚟嘅南華東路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當時我哋喺對面食粥嗰檔嘅，呢檔食煲仔飯，我哋係第一次過嚟嘅。我老婆叫咗個黃鱔煲仔飯啦，原價27蚊，因為今日係農曆年期間加2蚊。我要咗個窩蛋牛肉飯，原價好似係25，咁啊再加2蚊嘅。呢個啦，哇！非常熱鬧，同埋咧都幾快喎，上到嚟真係10分鐘都唔夠就有得食啦，而且外邊都幾多客人㗎。咁我叫咗個
牛肉窩蛋煲仔飯，睇下同我曾經去食過嗰啲煲仔飯有冇咩唔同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食過幾次靚嘅煲仔飯㗎啦嚇。咁呢度就都實話實說啦，唔似我曾經去過嗰啲咁知名嘅嚇，但係應該都係屹立多年。如果我冇記錯咧，當年同阿南哥喺對面食宵夜嘅時候咧，好似呢度都已經係營業中㗎啦。嗱，喺呢個角度望埋啲米又好似幾靚喎，係嘛？牛肉份量亦都唔少嘅。呢間咧係一間小店嚟嘅，佢除咗做煲仔飯之外咧，咁當然而家主營係煲仔飯啦。其實佢哋仲有一啲羊肉煲啊、路邊雞啊咁樣喺度可以俾食客選擇嘅。你都可以坐喺隔離嗰度食嘅煲仔飯。不過我哋即係怕嗰邊人太多咁啊，影響到人哋食嘢，就所以坐翻過嚟呢邊。炸咗骨㗎黃鱔，咁我老婆啊食黃鱔煲仔飯，試嚿黃鱔插咗骨添啊，仲要。骨嚟㗎。係喎，大家睇下黃鱔。琴日食唔到黃鱔，今日食得翻，又幾好喎。琴日嗰度88蚊一個。係啦，呢度加埋咧就56蚊，係兩個煲仔飯。而且仲要已經新春節假日加一嘅咯喎，牛肉，腍嘅牛肉係唔算硬，唔算多味粉嗰種啦嚇，醃得啲味都幾好。唔似咧，琴日去食過，之前啊唔係琴日食過一啲醃嘅牛咧，好鹹啊，雖然醃粉唔多，咁但可能佢用啲鹽味嚟遮蓋住咗啊嘛，但呢個係冇嘅，唔會太鹹。嗱，因為我呢個係窩蛋嘅牛飯咧，我已經將個窩蛋懟開咗啦，睇下啲蛋有幾靚喎。即使啲蛋咧整開咗咧，都唔會搞啲米黐住晒。咁講明佢嘅米咧應該都唔差嘅喎。咁啊，觀眾奇怪又可能會問啦，點解咁耐都唔食嘅？梗係咧好鬼熱啊！啲飯依家應該可以啦。哇，仲係好熱啊！好味。嗰啲米又真係幾靚喎，真係唔落口嘅喎。佢食過幾次咧，有嗰啲好大牌子嗰啲咧，咩記啊咩記嗰啲咧，啲米落口啊，呢度唔會喎，又真係啊，睇上去咧唔算話極粒粒分明，但係啱先嗰度部分咧有雞蛋部分咧，直接等落個口都唔會覺得佢黐住口嘅感覺咯。而且咧咁樣聞埋去啊，仲聞到一陣焦香味添。講明阿師傅咧，阿師傅就喺我後邊唔係落咗好多油去令到個飯煮快啲熟嗰種咯。有啲咧佢係會落到好多油喺個邊嗰度灑上去，快啲煮熟啊嘛。咁佢係冇嘅。嗱，我再同大家解釋下啱先我講嗰樣嘢。有時候咧有啲餐廳啊，佢煮煲仔飯咧，佢係會喺煮飯嘅時候啊，將一啲油灑喺個邊嗰度，令到佢更快熟。咁嗱，食到呢度咧，至少我哋係感覺唔到佢個邊咧係好多油嗰種感覺嘅。大家應該睇到啦嚇。咁我自己係好討厭嗰種做法嘅。有幾間都係咁做，而且個名頭好大。咁我梗係冇理由喺度講人哋嘅名啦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繼續食飯。而且睇上嗰啲飯焦都唔係嗰種咧，成嚿硬住啊！啲飯搞到好多飯浪費咗嗰種咯。只有少量嘅飯焦喺下邊嘅啫。因為我自己嘅飲食習慣咧，我又真係好怕好多飯焦成底，好似第二日咧攞嚟做翻飯種嗰種咁嘅感覺嘅，佢又冇喎。小店又做得幾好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，我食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呢？我哋而家又翻返嚟細江路，準備喺前邊坐地鐵翻屋企啦。咁嘅啲小店真係幾好喎，好有人情味啊！好多人咧都係話，附近好多鋪頭都冇開門，落嚟食翻啲街坊美食咁啦。曉港西40方
90萬23000方啫喎。嗱，而且呢個離地鐵站好近喎，2樓步梯呢個好喎。你唔睇下富基，即係而家最高嗰度。係啦，富基邊度啊？咩？啊，富基廣場510，富基計靚啦，係咪先？55000啊，但係富基計靚啦。嗱，正前方就係啱啱所講嘅富基廣場，幾錢啊？57000一個平方。咁佢當然其實好靚嘅個位置，啊望住海珠橋啦，往北嘅話，咁啊地段亦都不得之了啦。過去江南西啊，過去同福路啊，坐地鐵啊都好方便。而且附近好似咁樣嘅物業實在不多㗎啦嚇。呢個仲不得了啦，係咪？呢個66000啊，哇！仲貴過環市路嗰啲都似。基立道呢啲叫基立道，唔係叫基立夏道嘅咩？27000，石米外牆框架結構，步梯低層，即係2樓啦，65方200萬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為止，約定你下集見，拜拜。